連詩雅同埋關楚耀齊現身《喜愛夜蒲2》嘅慶祝活動 ，Shiga 話呢一套戲票房理想，所以會請大家食飯。呢次拍戲真係都好辛苦咯，因為拍《夜蒲2》其實比《夜蒲1》更加有啲趕㗎，咁所以大家真係日日都開啦，咁好多晚都冇瞓覺，所以我都想請大家食飯。我想食生蠔。好啊！食生蠔。我會攞晒全年份糧去請大家㗎啦。全年份糧係全年份糧有幾多？我想知。幾多位數？就係冇乜咯，但係我將我所有嘅積蓄全部攞晒嚟。然之後越嚟越勁㗎啦，即係呢個夜蒲1，咁而家係喜愛夜蒲2，呢個腳頭真係唔係講笑。佢仲話嚟緊月尾會同 Dear Jane 一齊搞音樂會，諗住請晒夜蒲2嘅演員出席，仲話要一大班人齊跳韓國男歌手 PSY 嘅江南 Style 添啊！咁其實因為佢真係非常之勁啦，咁佢 keep 住喺網上亦都好犀利，咁所以我想鼓勵啊！我諗住邀請你哋，如果一齊上嚟就着住泳衣跳馬舞咯。馬舞係啊。OK。叫你着泳衣啊，唔係着泳褲。我着泳衣跳馬舞。係啊。唔係，我想叫男仔可以着泳褲，但係我會邀請前國偉導演着泳衣咯。好睇喎，呢個有睇。唔係，因為其實我哋講過破千萬，其實大家係會除前國偉條褲嘅。咁但係咯，我覺得大家可能都應該要真係實行呢樣嘢。就喺你音樂會嗰度咯。係咯。音樂會嗰度咯。都可以㗎。